抗議咧呢個嘉能呢一間公司咧做上市啊！即係點解呢間公司我哋要去抗議佢咧？就係因為即係我哋認為咧，佢哋做緊嘅生意咧，呢間公司董事同埋啲總裁咧，應該全部生仔都冇屎忽嘅係。佢哋炒賣一啲資源，有銅礦啦，有糧食啦。而直接去炒賣糧食嘅時候呢，係令到糧食價格急升呢，令到好多第三世界國家呢，係佢糧食嘅價格係非常之昂貴，令到即係當地呢啲第三世界嘅人民呢，係飽受呢個困苦啊！佢哋操控價格，令到間接令到一啲第三世界饑荒係發生嘅，即係所以我哋覺得佢哋利用咁嘅方法去賺錢呢，係非常之不公義嘅。嗱，今日我哋有幾個團體喺度一齊咧，就想諗住咧，係趁住上市嗰日咧，係表達呢一種係即係資本主義最醜惡嘅一種即係衍生盈利嘅方法。我哋有社會民主連線，我哋有社會主義行動，我哋有香港絕望。咁我哋遲啲長毛都會過嚟呢度咧，就同我哋一齊咧就上去抗議嘅係。咁呢度有一份聲明咧，可以呢個機會咧同大家講一講咧，即係究竟今日我哋抗議嘅詳情係點樣樣嘅係。即係嘉能呢間公司其實佢控制咗嘉能可係啦 ，sorry， 嘉能可呢間公司咧控制咗全球嘅金屬礦產啦、能源啦同埋農產品市場。咁佢今日上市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直接咧去到香港交易所嘅大堂咧，去抗議佢炒賣呢個糧食啦，同埋天然資源。嘉能可控制越半嘅全球礦產市場，仲有1/4嘅大麥嘅市場，擁有30萬公頃嘅農地，係世界上最大嘅農產品經營公司之一。佢透過壟斷全球市場嘅資訊，有效操控價格，進行投機同埋炒賣。完全係違反咗所謂嘅自由市場嘅價格機制嘅原則，造成咗嚴重嘅社會後果。嗱，舉一個例子啊，喺舊年8月，當俄羅斯因為乾旱而影響咗小麥嘅收成，呢間公司咧就作為俄國出產小麥嘅最大交易商，佢咧竟然可以咧即時咧促使呢個咧俄羅斯政府咧暫停穀物出口。令到相關糧食嘅價格咧喺2日之內咧激增10%，人為地製造呢個糧食嘅短缺，名副其實咧係從人類嘅饑荒當中咧係謀取呢個暴利。嗱，根據世界銀行嘅數據顯示咧，舊年10月到今年1月嘅糧食價格咧增幅已經達到成1成半㗎啦。梗係比2008年引發全球糧食危機同埋多國暴亂嘅糧價咧，嗰陣時最高峰糧價嘅時候咧係低至不過3%嘅啫。而當中咧以小麥、粟米、糖啦、食油嘅價格咧增幅最大，導致咧唔少國家嘅農產品市場咧出現咧好大嘅波動。糧價升幅咧已經令到4400萬人，係4400萬人口陷入極端嘅貧窮嘅狀態。聯合國嘅糧食同埋農作組織咧指出，糧價咧連續9個月咧急速上漲。雖然咧上一個月咧就略略回落咗少少，但係咧基本上好似人民幣升值咁樣咧，糧食價格升值咧呢個趨勢都唔會改變嘅係。咁當然糧價即係升到個地步嘅時候咧，亦都間接我哋見到即係阿拉伯國家咁多反政府嘅運動咧，其實咧與此咧都有好大嘅關係。咁所以而家呢個嘉能可呢間公司，佢作為農產品期貨市場其中一間最大嘅投機炒作嘅公司，壟斷糧食，呢啲人禍咧，其實都係透過呢啲咁嘅模式咧係製造出嚟嘅。所以我哋覺得呢啲炒賣糧食嘅行為咧，係應該要予以譴責嘅。尤其是糧價影響住世界各地人民本身最基本嘅生計。
我哋唔可以罔顧公義咧，係咁樣去炒作咧，而去謀取暴利嘅係。所以今日我哋喺度咧，就準備咧去到香港交易所咧，係做呢個抗議嘅係。